而家又話要唱歌仔喎，指定啊！苗皇城啊，準備入去啊！唔唱歌唔俾入去啊！Hello， 夕陽萬里山，隔咗兩地潮，不需見面。心中也知曉，友誼改不了。哦，放行啊，放行啦！咁我哋飲完歌之後酒就唔飲啦。酒係好酒嚟嘅，但係咧，我怕咧呢個地方咧。好啦，呢度啦，入咗嚟啦。呢個係神殿隔離嘅神柱啊，有啲頂啊。呢個神柱後，點解蝴蝶擺喺最高嘅位置咧？因為蝴蝶係民族嘅圖騰嚟㗎。傳說當年蚩尤好似印第安人嗰啲咧神柱咁樣。我哋咧蚩尤老婆一個人擋喺後面，擋住咗追兵，為我哋呢一支民族遷移啊爭取咗時間。所以喺呢場戰爭中咧，蚩尤老婆亦都戰死咗。佢死咗之後咧，結晒冰。咗蝴蝶啊，一路跟住我哋守護住我哋向南方遷移。所以咧，我哋將蝴蝶度。